咁所以今日嘅總結就係咧，就係呢個信念第二講咧，就唔識得講道嗰個牧者咧，聽佢講嘢咧，係咪會比較舒服咧？好啦，咁如果我哋同尊重嘅人咧，就算24小時一齊生活，連續7日咧，了解晒佢一言一行可能咧就會失去咗尊重，包括我你有人咧，即係你同我一齊生活完之後咧，你就可能會失去咗對我嗰個信任同尊重咁樣。咁所以咧就克服呢個思想方法，我覺得係就重溫耶穌嘅教導啦。點解睇到即係咧你弟兄眼中有刺，又睇唔到自己眼中有梁木咧先做好自己跟住咧先至去幫助其他人啊。咁求耶穌憐憫聖靈嘅幫助，等我哋可以操練實踐到我哋原諒人，咁求天父亦都原諒我哋。咁我哋要注意舌頭啦，雖然咧即係咧舌頭係身體好細嘅一部分啊嘛，一句説話咧有時咧就可以引嚟一場交嘅，破壞一段關係。咁亦都要心存謙卑啦，睇別人比自己強咁樣咧，就因為當我哋呢一個嘅有呢種信念嘅時候咧，亦會形成我哋嘅言語，我哋嘅言語會影響我哋嘅行動，我哋嘅行動會形成我哋嘅習慣，而習慣咧慢慢會塑造我哋性格咧，性格咧亦都會咧改變咗我哋嘅命運咁樣樣。Hello， 大家好，歡迎你收睇今集嘅奮鬥爸 B。咁今集主題係乜？我哋去邊睇睇？好，就係咧信念有乜嘢力量。咁今次係第二講嚟嘅，個題目就係唔識得講道嗰個牧者聽佢講嘢咧就會比較舒服咁樣樣嚇。咁究竟係咪咧？好，咁呢個係一個3年計劃嚟嘅，咁樣咧就會係都會分別咧梅花間竹咁講信念啦、夫妻關係啦同埋理財咁樣樣。咁係我哋整個奮鬥爸 B channel 裏面咧嘅呢3個波波。好啦，咁今個月咧就講到呢個信念呢個部分咧，去到係啦。咁上個月講夫妻咁樣樣。好，咁就有個爸爸弟兄咧就分享喎，佢就話啦當我完全唔識得講道嗰個牧者嘅時候咧，咁就唔會對佢有任何主觀嘅意見啦，所以聽佢講嘢咧就會比較舒服咁樣。好啦，咁即係話，因為當認識嘅牧者嘅時候咧，有時佢哋會熟咗之後咧，覺得佢言行不一係啦，咁聽佢講嘢嘅時候咧就冇信服力啦。咁再一次證明咧，就係即係身教係重於言教啦嚇。咁所以如果你哋真係遇到一啲係言行一致嘅牧者，其實真係好值得尊重同埋好難得要珍惜啦。咁前英國首相咧，即係鐵娘子戴卓爾夫人咧，佢有個名言喎，佢就話咧即係咧佢講到就係注意你嘅思想佢哋會變成你嘅言語，跟住要注意你嘅言語咁又會變成你嘅行動，注意你嘅行動，因為佢會變成習慣，注意你嘅習慣，因為會變成性格，注意你嘅性格，因為佢改變你嘅命運咁所以咧見到呢所有嘢嘅開始咧，即係我哋可以人生嘅命運咧，可以由我哋嘅信念開始咁樣。好啦，嗱，好坦白講，如果我哋咧同我哋尊重嘅人，可能牧者或者其他人啦，24小時一齊生活咧，連續7日，了解晒佢嘅一言一行咧，咁可能咧就會失去咗呢個尊重噶啦。咁我都好肯定咧，即係譬如如果有啲人佢相信 water 啦，係咪？咁佢都尊重 water 啦。但如果佢同 water 即係24小時一齊生活，連續7日咁樣住嘅話咧，了解晒我一言一行咧，我都好肯定佢會即係會失去咗對我嗰種尊重或者嗰種信任。好啦，咁所以即係當我克服呢種思想嘅時候咧，我就會係即係重溫耶穌嘅教導啦。喺馬太福音嗰度講過，點解你睇到弟兄眼中有刺，又諗唔到自己眼中有梁木咧？咁不如你先去掉咗眼中嘅梁木，咁然後你先睇得清楚去掉你弟兄眼中嘅刺啦咁樣。簡單來說，即係你覺得人哋有不足嘅話，咁喂，其實你自己有冇不足咁樣？如果你有嘅，你不如搞掂自己先啦，係咪？即係我嘅領受就係咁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就晝夜反覆啦，不斷提醒自己。咁我嘅方法都係我都好多困難嘅，係啦，咁我都好多不足嘅，咁唯有求耶穌憐憫聖靈嘅幫助同埋去操練實踐咁樣。咁正如咧呢個主禱文嗰度啦，咁佢有講即係免我哋嘅債，如同我哋免了人的債，其中一句咁呢個就正正係即係呢個除咗係財務上啦，係咪？咁可能有時係人情債咧，又或者係你得罪咗我哋覺得佢哋欠咗我哋係啦咁樣咁樣咧咁但係咧，其實當我哋諗翻轉頭，我哋有冇欠咗神咧？我哋有冇即係為主即係做得少咗該做又冇做到咁樣咧？好啦，咁我哋希望天父去免咗我哋嘅債。咁我哋點樣先能夠讓天父免我哋嘅債咧？首先就係我哋要免咗人哋嘅債，咁天父先會免我哋嘅債啦。我哋要原諒我哋身邊得罪我哋嘅人係嘛？咁跟住然之後咧，天父先原諒我哋得罪嘅地方。即係我嘅領受就係咁。好啦，如是者咧，所以當我哋嘅想法咧就會變成我哋嘅言語。當我哋嘅諗法唔同嘅時候咧，講嘅嘢都會唔同。咁樣咧就而舌頭咧就係身體嘅一個好小嘅部分啊嘛，喺雅各書嗰度講下。咁但係咧又可以燃起好大嘅火森林。其實呢度講緊咪就係即係有時一句説話就可以引爆一場交咯。咁一場交就可以即係破壞咗一個大家之間嘅關係咁樣。就正正係今個月啦，其實喺月中嘅時候，月初其實呢個月初嘅時候咧，其實啱啱先同太太咧我哋違反咗呢一個即係之前婚姻課程裏面講嘅全部嘢即係咧嗰個禮拜大家好忙啦，冇時間係去冇一個夫妻時間啦咁嗰日咧就大家又好攰啦，我放工翻到嚟又10點半咧已經，跟住佢咧亦都湊咗細路咧成日啦，咁好攰啦咁樣
咁啊就係因為咧大家管教兒女嘅方法有唔同嘅時候咧，咁我咧就即係叫佢差唔多咧個意思等於叫佢喂你收聲啦，唔好再講啦咁樣樣講都冇用咁樣樣係嘛？咁跟住然之後咧，哇咁佢又好激動啦，係咪啊嘛？跟住然之後咧，咁佢又會情緒又爆炸點啦咁啊一句，其實我就係一句説話咧，就係引爆咗咁樣樣嚇。咁啊調翻轉頭，如果我當時能夠可以係即係好似有啲嘅操練咁樣樣嚇。好啦，咁啊咁樣講到好困難時候，就先安撫，即係仔女都知道佢可能都仲有做得好嘅地方嘅，係咪？但另一方面咧，亦都咧安撫到太太就其實都明白你今日湊咗佢哋咁耐，即係都好攰啦，就等我去處理啦，等我去搞啦咁樣樣。咁可能係即係同一個場景，但係講唔同嘅説話咧，然之後帶嚟咧就好大嘅唔同啦，係咪？好啦，咁嗰次當然啦，鬧完交之後就第二朝咧，大家即係瞓醒覺，瞓醒一覺起身再傾翻件事咁樣樣，咁又用咗一日到嘅時間咧，又可以和好到，跟住咧就禮拜一鬧交，禮拜二和好，禮拜三就可以一齊咧係去有一個啱啱有個夫妻嘅聚會咧，可以係去做分享啊咁樣樣。咁即係其實都係喺一個困難中慢慢一點一滴學去向前行。好啦，咁所以當我哋唔同嘅言語講唔同嘅嘢時咧，就會引起我哋唔同嘅行動啦嚇。咁咧一個頭先就係一個好具體嘅例子我唔同嘅言語其實又會顯示到唔同嘅接住落去引發唔同嘅行動喎。一個就係鬧完交，跟住大家咧互相發脾氣啦，係咪咁跟住咧我太太爆門咁樣樣嚇，我咧就俾佢爆得仲大聲咁樣樣嚇。咁跟住咧就然後先至去教女嚇咁樣樣。咁但係如果調翻轉，我能夠可以係即係聽到嗰個嘅説話之後咧。可以係好頭先咁講慢慢講嘅，就欣賞下女，又體諒下太太，咁跟住慢慢就接手去耐心咁樣咧，去引導翻女女嘅即係仔女嘅學習咁樣係嘛？咁就個完全係唔一樣咁樣樣即係一步一步咁樣樣去影響。咁所以當你如果即係回應翻個弟兄就係佢聽緊一個言行不一嘅講者講道嘅時候，因為佢識佢啊嘛，係咪？咁我哋咪操練下咯，即係點解我哋睇到弟兄眼中有刺，自己又眼中唔係有梁木咩咁樣樣嚇？咁我哋又要反問自己，咁我係咪有言行一致咧？咁我喺神嘅律例典章面前係咪毫無責備咧？咁樣跟住好明顯就唔係啦，即係至少嗱，我唔知個弟兄係點，但係我就肯定唔係啦，係嘛？咁所以咧，我就專注喺我改變我自己，係嘛？咁樣咧就我哋嘅原諒牧者嘅軟弱啦，咁都想天父原諒我嘅軟弱啊嘛就係操練嗰個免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啦咁樣。好啦，咁喺腓立比書亦都有講即係咧我哋心存謙卑啦，要看別人比自己強咁樣。咁我就所以咧就會一方面要控制住自己嘅舌頭啦，唔好喺度講牧者嘅壞話啦咁調翻轉頭，咁我哋可以係為佢禱告咯，係咪？咁我哋睇到佢有咁樣嘅困難，但係佢又其實又係我牧者喎，都算有長輩啊，係咪？咁我哋咪為佢禱告，在位嘅掌權嘅禱告嘛，喺教會裏面佢就係在位掌權嘛，咁為佢禱告，佢都好大壓力咁樣，求神幫助佢啦。咁跟住亦都專注自己，喂，其實我諗翻我自己都有不足嘅地方喎。咁我不如即係求神幫助我同埋咧就咧要多即係識得要感恩要講讚美嘅説話咁樣樣，亦都咧去欣賞人哋嘅長處。咁諗喂，其實個牧者有咩比我強咧？咁佢有啲嘢肯定比我強，例如可能佢即係佢放棄咗佢嘅一啲嘅工作，或者佢已經侍奉神好多年啦，係嘛？佢能夠喺個台上面同咁多人講嘢喎，係咪咁好啦，咁樣咧就所以當我哋見到佢嘅軟弱時，咁我哋自己有啲咩軟弱，咁為佢祈禱之餘，求神幫助佢咧，都求天父都幫助我哋啦。好啦，咁就喺呢一個即係咧聖經裏面有一個榜樣，我覺得就係大衛啦當佢面對掃羅嘅逼迫嘅時候咧，呢一個大衛咧咁佢咧就有機會殺掃羅，佢唔殺，但係佢咧就交翻呢個審判權俾神咁樣咧，所以我都可以覺得借用呢一樣嘢咧，就去即係專注做好自己，就咧同埋去為牧者禱告操練咧彼此原諒彼此代求咁樣樣啦。咁所以當我哋嘅由信念，我哋嘅諗法係嘛，咁一路咧就變成言語啦，言語變成行動啦，行動咧又養成習慣啦，習慣就會形成性格啦，性格咧就形成命運。咁就一連串咧，咁樣就係由即係信念嘅改變開始咧，其實係可能咧就會逐步經過時間嘅累積咧，就會改變咗我哋嘅命運。好，咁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對你有幫助，請你俾個 like 啦，又想同我哋交流就留言啦。咁幫到其他人嘅話咧，你就分享出去，同埋咧想持續收到爸爸會遇到嘅話題咧，就訂閱我哋頻道啦。咁祝福各位，係咪相信大家咧堅持到底，實有嘢睇嘅。拜拜。